踩單車嘅你對呢對 link 一定唔會陌生啦。咁而家咧 CRW 就出咗第二代啦。新一代嘅 CRW 咧就有3大特點，簡單啲嚟講就係闊咗、輕咗同埋快咗啦。首先係重量方面，喺4045咧同5060咧，大家都比上一代咧都輕咗40g 咁多。4045咧就1140g，而5060咧就1250g啦。而6575咧就保持上一代嘅呢個重量啦。咁而家胎嘅潮流咧就越用越闊啦，咁而 CRW 呢一代咧，佢個內寬咧都有增闊咗嘅。咁喺4045呢個 model 咧，前後就係24mm啦，而5060、6575咧就前後就係鴛鴦嗰個闊度喎。咁我手上呢隻5060咧，前就係25mm啦，而呢一隻後咧就係24mm嘅，而6575咧就係前25mm啦，後就係23mm嘅。咁佢呢一代咧就有全新嘅盒啦，而呢一代咧都係採用呢個咧 Ceramic Bearing 啦。咁而佢最特別之處咧就係加設咗呢一個咧可調離間隙嘅設計啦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咧佢就為咗減輕呢一個公差而造成嘅側向壓力啦。咁呢一代咧就有黑色字啦，同埋白色字咧去俾大家去揀嘅。咁啊最緊要嘅嘢啦，就係呢一代咧嘅價錢係同上一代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你心動就不如行動啦！你仲唔快啲去買，成為第一批用呢個 link 嘅人啦！